今日過嚟睇下珠海第4代新規產品，實用率咧達到100%嘅。咦，園林小區就好似馬爾代夫嘅感覺喎，你中唔中意啊？係啊。好啦，我而家嚟到示範單位呢度啦。呢個面積係142方，4房2廳2衛嘅，呢度都係交樓標準嘅喎。好啦，我哋呢個係一個右手邊咧，係一個收納櫃，已經裝好俾你嘅，到時你點樣設計你自己都可以。好啦，呢度咧就入嚟就係一個工位啦。你睇到都係交樓標準嘅喎。左手邊係個客房，採光好好噶。跟住到呢邊啦，左手邊係一個飯廳啦，呢個寬闊位咧可以坐個8人都 OK 嘅。跟住呢一個係7米闊嘅橫廳，係嘛？7米闊橫廳。跟住咧出嚟就係呢個，我哋呢個即係廳室陽台啦。呢個陽台夠大啦嘛，係嘛？最重要係一個，睇下呢個3米乘3米嘅，呢個都係送嘅，全送嘅一個陽台。就係珠海第一個無人機平台啦，你外賣啊點送快遞啊都可以通過無人機送過嚟嘅。好啦，跟住咧我哋睇下個廚房啦，開放式廚房。你所睇到嘅3件套都係交樓標準嘅。仲有一個好有特色嘅就係呢個係你煮飯嘅時候拉起門咧就可以隔開啲油煙啦，係咪？好 ，OK， 我哋去睇下另外休息室。呢個係都係客房啊，連接陽台嘅喎，採光好好噶，南北通透噶。左手邊都係一個客房嘅，你睇下陽光幾充足。好，最後咧就係睇主人房啦。主人房入邊個會埋尾浴缸俾你嘅喎，你一雙手盆添，係咪？好，呢個主人房夠唔夠大啊？係咪？而且你睇下樓，你可以買矮樓層嘅話，你可以睇到花園啦，景觀都唔錯㗎。好啦，最後如果你有興趣，評論區留言帶你實地睇房，下期再見。